好，加咗，我加你入嚟，我加你入嚟啊，Tony。好，我加阿 Tony 入嚟。叔叔信箱，Hello，Tony。喂，等等，你好，聽唔聽到啊？聽到好清楚，使唔使大聲啲？OK，清楚。清楚嘅。係啦，咁 Tony 有咁啲咩問題係去完呢個 Christmas ball 之後覺得情緒好低落呢？點解嘅？咁我唔講咩廢話啦，咁啊係。有嘢就直講啦。好。咁啊是咁的嘅前日24號，係咪前日定大前日？唔理啦，24號總唔緊要。之。係。跟住學校有個 Christmas ball 啦，聯校嘅。咁我唔講邊個啦，費事開名。嗯。我間學校其實係男校嚟嘅。係。係。咁跟住就成班廿零個啦，學校嘅同學一齊去。係。嗰啲 Kitty Car 唔該，咁戲肉係點咧？就係咁嘅。嗰陣因為大家都係讀男校，咁所以即係嗰啲叫咩啊？唔係好勇敢咯，個個都係。嗯。跟住所以佢哋一話啊，你哋可以 match up 啦，即係可以揾盤嗰啲啦。跟住咧，我哋成班人係定晒喺係度。即係一齊圍埋一齊行成個場，係咁行，係咁行，係咁行。但係咧，大家都係唔肯去咩咯。跟住喂，你揾到未？你揾到未？即係大家都係係。講嚟講去，但係都係冇做過嘅。成個獨拎咁樣，成班獨拎。獨撚啊，sorry，唔應該 唔 filter，sorry。緊要，你講啊，冇所謂呢度。繼續啊，繼呢度 續。YouTube。咁好啦，跟住我又諗緊唔可以 stand one night 噶嘛。係啊。咁人生遺憾嚟噶嘛？呢個應該係。係。咁跟住咧，佢哋中間有啲 show 過下場咁樣啦。然後咧，我就同我個 A 同學就喺個台前面，跟住就睇 show 啦。然後咧就見到一個短頭髮嘅姐姐。嗯。我其實不嬲我係中意長頭髮嘅。如果話講樣嘅話，係講樣嘅話，但係咧其實唔好意思，你講先。唔好騷擾佢。樣靚嘅頭髮長短有乜所謂啊？你繼續。唔係，我覺得呢度會有好多巴打都係中意長頭髮。不過 anyway 係嘅，唔緊要，你繼續。嗯，唔理咁多。跟住咧，我就同 A 同學，喂，嗰個短頭髮咧正唔正啊？佢話 OK 喎，OK 喎。跟住我嗰陣就諗緊，因為又係嗰個啦，唔想 stand one night。跟住咧就諗住去馬。嗯。跟住個 show 完，即係個表演完咗啦，過完場啦，然後繼續第二輪。但係咧，我揾唔到嗰個短頭髮嗰個姐姐喎。然後咧，就出去大堂嗰度睇啦。原來見到佢食緊嘢。跟住我又同 A 同學諗住喺，即係佢係幫我壯膽嘅。然後咧，我哋企喺嗰個舞場嗰個入口嗰度，諗住等佢入嚟。跟住入咗嚟啦。跟住A 同學就叫我上馬。好啊，好啊，好啊。我即係男人老狗咁樣打下打下，跟住就拉咗我過去。跟住我又拍佢膊頭，介唔介意傾兩句偈啊出嚟？嗯。叫佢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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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啊。即係佢係即係唔會，即係冇拒絕我咯。就咁依稀記得嗰日印象中。咁跟住出到去啦，中間嗰個位，然後我就諗住我呢個小毒男唔知做啲咩，跟住咧就諗住俾個手佢，跟住俾佢拖啦，即係諗住跳下舞咁樣。然後咧就拖咗啦。跟住咧我起屋就到啦。跟住咧我就我係我第一句我係而家諗翻起，我咪唔應該咁問。我係第一句我就話喂，你讀邊間學校㗎？跟住佢話佢嗰間其實我呢個小毒撚心入邊覺得佢呢間學校好撚勁嘅。可唔可以開埋？因你講啊。為應該好多人都知啊。你講啊。佢話你讀邊間學校啊？佢話我讀英華㗎，你咧？跟住我嗰下我個心係即刻落咗去谷底，因為我嗰間學校係
嗰啲廢柴學校嚟，Band Two 嗰啲廢學校。跟住我講下，其實我已經即係我覺得做人應該要有自知之明，但係咧即係呢個後話啦，之後先再講。係然後我話啊，我讀乜乜乜啊，你知唔你有冇聽過啊？跟住我唔知佢知唔知啦，佢咪真係知啦。佢就哦有啊有啊，我有聽過有聽過有聽過。咁跟住我有出手學，好似有噃，唔知啊，唔記得咗。然後嗰陣因為我係唔識跳嘅，唔識跳，好似淨係跳3下啊嘛，唔係係即係個8係咪啊？有冇研究啊，玩哥？有學過咯，體育堂冇學過有學過咯。但係其實我哋嗰陣時咧，我學校咧完全冇嗰啲波嗰啲嘅，即係咯，即係學完根本就冇乜機會會即刻用出嚟。係你繼續。哦，okay，好。咁跟住都係吹下水，問下佢有啲咩興趣，我又有啲咩興趣，跟住講下講下，其實第二個位都冇乜嘢，就係我其實我係備考 DSE 嘅，我係中五，跟住我問佢咁你 form 幾啊？佢話我 form 6啊，跟住我話咁你咪要温 DSE 咯，咪好忙咯，係啊都幾㗎咁樣，跟住我話我答啊，我 form 5㗎咁樣。跟住其實我嗰下真係覺得係2個最主要原因，一嚟都係講自知之明嗰件事。咁佢咁樣佢呢啲中學病患中學咁聽個名答出嚟，我覺得已經收咗你皮，即係唔使話叫你收皮，你自己都 feel 到。如果啦，我當啦，你咁好彩，你又靚仔又高大又大隻，你真係拖到出界嘅。但係人哋一問你。其實講成熟啲，我亂咁講啦，又咪好似有啲嗰啲咩有樓有車嗰啲啫嘛，我而家即係睇翻都其實都幾現實，係咁跟住以嚟人哋就算大家都係同歲數啦，咁人哋而家考 DSE 啊嘛，咁我就唔諗住煩佢，咁跟住到最後跳下，跟住有人過嚟。嗰啲賤格嗰啲人就過嚟，希望買花。要唔要花？要唔要花啊？跟住嗰個姐姐就話好。佢問嗰個姐姐，唔係問我。跟住佢仲要佢送花俾你啊！佢應該唔知個價錢，跟住佢揀咗貴嗰隻咯。幾錢？跟住我 OK，好啦，俾你買俾你。跟住就希望你中意啦咁樣。Come on，係啊。咁跟住之後你哋有冇 keep 住聯絡？冇啊！大前日嘅事，今日幾多號啊？26號。有冇攞電話啊？冇啊，淨係攞咗 Instagram 啦。唔啦，唔想煩人哋。我覺得人哋都對我都冇乜興趣，因為咧嗰陣我唔知佢有 po 過張相落去 IG，係同啲仔仔影相，但係我唔知係咪完咗之後，因為我係諗住的起心肝，佢係我第一個，跟住即刻打沉我又好似係完咗之前半個鐘我又走咗啦，退到係。即係你對佢有啲 feel 嘅，有冇先 feel 係肯定有嘅，如果唔係點會去上馬啫？其實首先咧，我覺得你真係唔好完全唔好去睇嗰啲 banding 嗰啲啦。無論你，我覺得 band one、band two、band three 冇用㗎喎。其實你真係讀書嘅，無論你喺邊間學校都冇分別。阿良哥，你點睇啊？良哥，唔好屙屎住。我覺得好老土啊！你諗嘢係啊，唔好。仲老土過。其實你覺就好啊，最緊要你覺，你唔覺就驚啦。我覺得成件事係你一講，你一答，你話你同人比較，然後佢有樓你冇，佢有車我冇，咁好自然會比較嘅喎。你點我條女都冇啦？係會比較，但係你唔可以睇小自己咯。你而家就已經攞咁多嘢嚟比較，你遲啲你出到去，你大把嘢比較啦。你出到去做嘢，又有人工比較，咩都有得比較嘅話，你永遠都唔會係即係永遠都係好過你咯。係咯，我唔可以話你永遠做唔到最好嗰個，但係你即係某啲程度上，你一定唔會係最好咯。即係
即係你而家咁快局促咗自己，其實你自己都認同自己諗嘢老土啦。你諗下，如果你都表現到好似咁蛇龜咁，或者係你都咁表現到咁自卑，女仔唔會中意咯。你自己都唔中意自己，你而家講到咁樣。女仔係中意一啲好有自信嘅男仔噶嘛，即係當然唔係有自信到好似啊你有仙氣啊，我覺得你冇心情一定發展嗰個啦，當然唔係咁樣啦。但係我覺得你而家呢個年紀呢，即係中五中六，你談一場係咯中學嘅戀愛，其實你唔應該諗到太長遠咯，即係唔係叫你唔好，即係唔係叫你中學拍拖唔好諗結婚。但係你中學拍拖，你係唔應該去諗我冇車冇樓喎，我而家中學讀冇車冇樓，我點樣追女仔啊？你唔可以咁樣諗噶喎，係諗得太多。我覺得有時你自己應該跟自己個感覺去行啊。但係其實我覺得我係覺得我係應該係代佢即係點講好咧？我係先入為主，我係覺得對方反而會咁諗，跟住自己先會咁樣諗咯。其實我好多時都覺得，即係你覺得所以咪就佢會係話你諗多咗咯。即係諗多咗喎。係係啊，你又呢個係嘅你諗下，你第一次見佢之後跳咗陣舞啫，你咁快就已經肯定呢個女仔會睇死你啦。睇死你。我係成個全程我係好撚緊張，我係知道佢望住我，但係我冇乜點望住佢咯。我係講完兩句，跟住望下，即係完全好獨撚 feel 啊！即係諗翻起係唔係咁，至少你都肯邁出咗一步嘅，咁距離好多獨撚嚟講都好啲嘅。你怕醜唔緊要㗎，但係你最獨撚嘅地方就係你咁樣諗嘢咯。認真黐線，怕醜係人都會㗎啦，唔係淨係獨撚先會怕醜喎。係啊，但係咁樣諗嘢係真係好多獨撚先會咁樣諗。我認。咁諗嘅唔一定係獨撚。係啊，係啦，係咯。阿軒有派膠。好，仲有啲咩？咁你仲有覺得我哋應該點樣去解答你啊？你最主要係有啲咩問題呢？你覺得最主要我其實冇啊，哋有咩？我想你哋開解，唔係因為咧，其實咧，我話用計數呢個字嚟咁講啦，我計下，其實我話中五啦，咁跟住都12月啦，就嚟1月啦，就嚟出年啦，跟住如果我其實咁冇人感情呢啲嘢想食快餐噶嘛，咁我諗緊，如果當啦，我琴日有條女啦，跟住我覺得我同佢都只不過係可以聯繫到萍水相逢，就算點樣聯繫都係俾盡你半年啦，或甚至係9個月啦。咁但係大家之後都要考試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就算即係而家唔趁呢個機會去嘗試下，即係中學生涯即係再拍次拖，我覺得之後都冇乜機會咯。我覺得呢個係用蝕底呢個字咁形容咯，或者係係嘅，都算中學拍拖同大學嘅感覺係截然不同嘅。即係當你而家咧出咗嚟讀緊大學啦，咁你出去睇翻啲中學着住校服嗰啲一對對情侶，你會覺得係點解自己嗰陣時冇拍拖啊？你可能會咁樣諗嘅。所以係咯，佢哋好多 chat room 嗰啲人都叫你，既然你都知道係最後一年啦，咁你點解唔去盡佢呢？過咗中五你一定會後悔嘅，佢哋個個都話。你唔好話，你唔好計啦，你應該睇下雪人講嗰啲嘢。就算失敗咗都冇問題嘅。你試咗，你個老婆係咪一定要 band free？ 係咯，你即係如果用你嗰個邏輯。你覺得一定要 band one， 一定要對 band one， 即係呢個教會嘅女一定要同呢個教會嘅仔一齊，咁都唔 make sense 啦，係咪先？如果你咁樣計，你即係就算我當你係 band one 啦，你識到個女仔又係 band one， 咁你之後你又會計家底，之後計完家底又可能成績排名係咯，成績你又計得，即係你到時就會即係越嚟越多嘢計咯，呢條數就即係唔係咁計啊。
係唔需要計呢啲嘢。感情你唔會計數噶嘛？係嘅。嗯哼。係，其實仲有你唔好理考唔考試，係有人講得啱啊 Lawrence。你有心讀嘅可以兩個人一齊讀，冇心讀嘅俾你真係讀一世都讀唔到。IG 有 direct 啊，叫你 direct 佢攞佢電話啊，佢哋。唔係，我係覺得我嗰晚其實係 fail 晒，我仲諗住行兩圈壯下膽，跟住我係同佢講嘢，我係自己都口窒。我覺得佢係對但係你已經對我嘅印象成功同佢跳到舞，即係佢會肯同你跳舞喎，即係如果係咯，佢覺得佢一睇就知，覺得你係 band free 嘅獨撚啊，佢咁樣佢唔會理你啦，係咪先？咪係咯。係嘅。唔係啊，其實我諗翻，其實如果即係自己串嘴啲講句，其實佢嗰晚係做咗 ball queen，我自己都唔知，都係同我講翻，我早走咗，哈哈，冇話講下嘅。 Queen 添啊！係啊。喂，咁你真係嚇湊串啊湊串啊！如果你擺上名校 secret 咧，第一句就係琴日係啊，你一定係波傾啦跳咁啊舞，係咪先？唉，係嘅。係咯。係咯，你唔好揾藉口啊！佢哋都話唉，咁冇計啊！我已經喺呢個男校，本身個環境已經係咁樣幾年5年啦。我都知男校環境，我小學都讀男校㗎，我都係我同喎。佢同一間小學㗎。雙贏嘅時候係啊先有機會。阿雪人話波 Queen 俾佢一定九衝，雪人你唔好，你專一少少。雪人中意啲粗口妹。雖然係乜嘢都夠重，係啦，我哋開格，佢話你黐線啊，都唔知你等乜啊！咪咯，你有機會喎，你唔係完全冇晒聯絡噶喎。你又有講真 Instagram，係咯，唔係啊，我係點解唔攞電驚佢話咧？印象對我好差。佢唔會啊，我哋就咁即係佢記得我聽就唔係好差咯。係咯，肯同你跳嗰陣舞，我肯同你有少少身體接觸都仲差。我跳嗰陣，我係唔知點行，我知大概個舞步係點行，跟住到嗰陣我係唔知亂咁點行鳩行，跟住佢好似冇啦啦嚇親咁樣。你話我行去後面，佢又諗住行去佢自己後面，咁跟住大家即係有個對立啊？唔知啊。即係你覺得個女仔同你跳完 part 舞，即係同你交流完之後，佢對你嘅印象差咗，係咪？即係類似，因為仲我覺得我差過一開嗰陣始見你咁樣嚇。我嗰陣嘅表現係好差，係因為講真，你有樣啊！算啦，唔好講啲高登嘢。冇乜所謂嘅，我都係高登。佢哋話齋你有樣，佢哋你跳到成劈屎咁都冇乜所謂啦，係咪咁話？咁如果我再進步啲講一句，點解我 follow 佢，佢唔 follow 翻我？係。係啊，我借我 follow 佢嘅。咁你再 unfollow 再 follow 多次睇下。跟住係咪你 IG 幅圖形都係你啊？係咯，有冇樣㗎？可以 direct 嘅有喎。係幾正？或者你同佢講句嘢咯。你如果有啲係咯認唔到你咁，人哋可能係以為求其鳩 at 咧。收我皮。啊 low cost 你係邊一個啊？你係邊個加入去得？但係你要同我打下招呼喎，我唔知你係邊一個。係咯，好似啲巴打講，試咗先啦。試下。你唔會蝕噶喎，真係。打一佢又係。而家係一個叫做 Tony 嘅，係咪？可唔可以講呢個㗎？Tony 啊 Tony 嘅巴打封煙咗，講佢關於一個去完 Christmas Ball 嘅一個經驗咯。係。你可以問個女仔有冇聽玩過雌性，一定冇啦，即係啲非主流。唔試就一定唔掂，係咯。試咗先啦，試埋問埋有冇聽玩過。你大我再3次創作，我再翻唱下玩過。係咯。話唔定佢喺呢個 chat room 裏邊嘅。係咯。佢唔會知我係邊個，肯定唔會知，唔會，肯定會嘅。你 direct 佢，同佢講，我係同你鳩跳嗰個。唔好成日都講咁多咩我肯定，而家有好多嘢都唔係肯定啊。不如咁啊！你覺得我 direct 佢第一句講咩好？
Hi be friend OK。哇！唔可以頂你你，你真係你做緊毒撚啦，定係做緊個仙氣嗰個啊？我唔知啊，就係探討下，譬如講兩句啊，我應該點講好第一句？第一句咧，喂，記唔記得我啊？唔係我係 hello，我係咧，記唔記得我啊？我係嗰日同你一齊跳舞嗰個男仔啊，咁樣。其實你最主要係第一句令人覺得唔突兀咯。你正正常常開始咗一。句，咁就有第二句。你冇佢啲 be friend OK，真係即刻 block 咗你啦，係嘛？又係嘅，係啊，我鳩噏嘅啫。我知啊。你而家鳩噏就唔緊要，你對住佢唔好鳩。鳩噏。係啊，認真 OK 你而家你唔揾佢，你又自己喺度諗，你揾咗佢仲有機會添。即係一係就揾咗佢，佢唔即係完全唔認你嘅，咁你咪掉埋心水揾第個咯，係咯，係咪？仲有下場噶嘛，仲有其他波 queen 噶嘛，大把。係咯，又唔係淨係得一個波 queen 啫嘛。嗨女學霸，嗨女學霸，邊度？啊，喺屋企死緊，嗨女學霸，係你學吧？飛筋。我覺得你一種好特別嘅氣質，冇錯，就係先你，即係先係係咯。雖然嗰啲又直接嘅，係正嘅。喂，係咪八阿珍？婆都婉轉㗎啦，雪人唔係含啦八婆已經。咁又快脆咗啲。係咯，係咯。阿 Kelvin 係講得好正常啊，係咯，就咁 hi 佢咯。唔係，就咁打招呼咯。我係邊個啊？嗰晚多謝你一齊跳舞啊！又係哎呀死啦！提起咗仙氣，而家個個都講仙氣。先起。就係啱啱先係咪話有人想 phone in 嚟同呢個嘅阿 Tony 俾少少鼓加油勵啊加油佢啊？係咪阿 low 阿 low low 啊？ low cost。我唔知啊。咁但係睇到 low cost 你要喺個嘅 Skype 入邊，即係同我講一講。哇！萬波打完機啦，打完 Minecraft 啦，唔係喎，佢仲直播緊，我見到。佢嚟你哋唔好咁樣啦，出現個 man 波咁樣。雖然我都係，矜持你都啲一眼 OK，就即刻望到佢啦。矜持啲 OK，個名長噶嘛，又要日文喎，真係唔係講笑。我 Eric 會插一句問下玩哥，我想問你係逢幾時開台？我而家冇一個好定期，佢得閒就開台㗎啦。即係近排得閒咯，但係遲啲可能一個禮拜會開，可能揾一日開到由9點幾開到凌晨咁樣咯，係咪？哦，係咯。 OK，好。咁大概阿 Eric，係阿 Eric 你要加我做 friend，係啦，啱啦，我而家加佢落去啦，可以，終於到感動。好，你等我等啊，我加阿 Eric 哥。好，睇下佢有咩好嘅意見能夠俾到你啦。Hello，喂，係咪 Eric 哥？ Hello，係係係，你有咩意見俾 Tony 仔？會唔會收碟音㗎？咩碟音啊？即係我一路開住 YouTube，你應該會刪咗熄咗 YouTube 個 YouTube 嗰個聲先就得㗎啦。我都刪咗。係啊好，有咩意見俾佢啊？係啊，冇，其實即係去馬咯。我覺得去馬咯，唔好唔相信自己先啦。首先，真係好似佢啱啱咁講，佢好唔相信自己唔得㗎嘛，要相信自己有能力㗎嘛。你都已經，我覺得其實佢去波嗰陣時咧，即係佢已經可以同人跳舞咧，我覺得已經係即係壯舉嚟㗎啦我覺得人哋已經初步接受咗佢啦。係咯。係啊，我覺得其實已經的起心肝，話係我即係嗰個 Step One Night 咁收得皮啦，人生遺憾嚟啊！係啊，你應該抱住呢個信念攞得繼續。係啊，如果俾我都未必夠膽啦，真係。係我覺得已經佢行呢一步已經贏咗好多人。好多人係情侶飛㗎嘛，一早喺個學校揾定個女仔㗎啦嘛。你呢啲自己單拖去，仲能夠同個 Queen 一齊跳 part 舞，其實你已經好叻㗎啦。
其實我嗰陣見到佢咧，佢身後邊有個男仔，有講有笑，我仲係佢男朋友。但係我嗰陣我覺得我係唔應該問咯。我問佢其實啱啱同你隔離嗰個係咪你男朋友嚟啊？跟住佢咗幾秒，佢話唔係啊，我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哎呦我唔知啊，咁應該唔係喂，人應該哋已經有佢朋友咯。佢個話有個將軍喺度喎。哎呀死啦！我唔即係應該打有沉。兩個，唔係佢唔係即係嗰個姐姐係搭住咗另外一個姐姐，跟住後面有兩個男仔咁樣。哇！真係兩個將軍。哇！咁唔係啦，有將軍添，咁即係證明啊，咁你仲有機會啦，係咪先？人哋有將軍即係未拍拖啦，你仲有機會喎。點解咁我咪又係慢慢升，我着冰仔。唔係噶喎，有啲人一跳就跳過晒。有啲人一跳，有啲人條路係做將軍嗰條路，有啲人係即係嗰啲落難皇族嚟噶嘛。起跑線喎，係咯好似講緊。你要知道，即係人夾人嘅啫，即係個姐姐啊，唔係佢，我做乜叫佢姐姐？即係嗰個女仔中意你嘅話，就你一下子都能夠做呢個皇族，唔使做將軍嘅。唉，起跑線，我成日都係會因為好自然嘅條件嗰啲因素，成日左右咗，係死毒男。唔係咯？其實咧玩歌你講到咁勁，其實你有冇啲咩睇法咧？即係你有冇試過呢啲嘢？試過啲咩啊？即係好似佢咁咯，佢嗰啲情況，即係覺得如果你會點咯？覺得個女仔即係好過好多，所以我就唔夠膽去馬呢一啲唔係情況。，因為你覺得佢好好多，之後咧你去咗馬，如果完全係你個，如果你代入咗唔佢，係你會我之前我女朋友咧，即係我未同我女朋友一齊之前咧，咁佢有個男仔好中意佢嘅，就聲稱中意咗好多年嘅。雖然有一年咧就走咗中意第二個，跟住第二年又翻返去中意佢嘅，咁即係佢已經將嗰件事即係傳到成個年級都知，年級成個 form 都知道佢即係呢個男仔係中意我女朋友嘅。咁但係我係同我女朋友差唔多熟咗2個月就一齊咯，所以其實有時你做將軍同埋即係做男朋友，其實真係好睇個女仔佢自己點樣睇咯。即係佢可能一開始已經判別咗某一種人係只能夠做朋友噶啦，同埋又或者對佢唔夠 feel 嘅。但係有啲可能你要點樣？有啲可能識個3日佢就已經覺得好好嘢同佢一齊嘅。我都有個 friend 識咗3日，識咗人哋3日就同人哋一齊啊。咦？我係咪都眼緣啊！呢係啊係啊，個你都識嘅嗰個 friend。係啊，係就係嗰個 friend 咯。係咯，啲女仔其實好講 feel 啊。啱啱 iPhone 數都話啦，即係最緊要都係 feel，係咪？對唔對？有啲女仔其他人追唔到，唔代表你追唔到啊嘛，係咪？雪人咧去咗邊啊？同埋正常，就算覺得你 OK，佢都唔會主動同你講，唔通無端端講喂，其實我覺得你 OK 噶咁樣咩？係咯，即係喺在心中啊嘛呢啲嘢。 Eric 哥做乜話自己插唔到啊？我咧答唔到爹喎，你叫我講嘅喎，咁我咪講咯。係咯，佢答你問題。答唔到爹，你講到話咩？你個女朋友咁樣，即係咁人哋而家個情況啊，未有女朋友啊嘛。咁你話我點解可以咁樣講啊嘛？咁我就因為即係體現到2種嘅唔同，咁我先講到嘛。啊，我即係玩歌之星係人生贏家，然後就喺度取笑我哋班獨啦。我話你入嚟踩台㗎，真係幾時有？從來都唔會笑巴打嘅，真係啊！喂，好啦喎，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即係你哋唔好在意住阿雪人同埋 Man 波嗰啲嘢住好唔好啊？即係加埋佢2個入嚟啦，咁你哋開心唔開心？雪人，唉，係咯，我哋仲有冇啲咩其他？你覺得我哋解唔解答到你問題先？可以俾到信心我嘅，其實我起碼你哋俾到個方向我係令我知道我要再試下咯。你要踏出多一步咯，係咯。踏出多一步，好。
哇！成個 chat room 啲人都幫你加油啊！係咯好，大家多謝你。大家一齊同阿 Tony 講句加油先啦。就我真係自己講加油都要，等等係啊，加油。你自己都要打你加，自己都要講，你自己都要同自己講加油啊！有時講加油咪得咯。係啊，你睇下你幾風趣，而家即刻你 direct 絕佢，對你絕對係有，你絕對係搞笑。係咯。我覺得個女仔會 feel 到嘅。呢個女仔 feel 到你係搞笑，你跳舞嗰陣時係咪跳得好搞笑啊？我唔係，我係唔敢我做，我知道我自己塊面係紅晒，我知道自己塊面咧咁咪可愛咯，啲人會覺得。咁就啱啦。係咯，好過嗰啲唔知醜我我嗰啲啊。我唔係嗰隻得意啊嘛，問題係啲女仔中意我即係我拍拍醜醜嗰啲男仔噶嘛。係啦，你睇下唔係坤哥，聽落佢好似乜都唔驚，好似好咩咯？我同佢講，其實我有同佢講話，其實咧我幾緊張，佢話你唔好緊張，唔好緊張，佢同你講唔好緊張，係啊，係咯。哇！其實個女仔都冇事嘅，跳十字步，去到3點啊！今日係啊，到3點。紅都面晒。聽日有街出要早瞓，早瞓而家2點啫喎，對你嚟講，家燕姐上身，個個都話加油啊！所以萬一俾人派卡會好柒。唔係，咁又唔係表白，唔表白先派。係，就算派卡都唔柒咯，我覺得。你唔試嗰個先最柒喎。你寧願柒啊，定係你過咗幾年，你仲喺度耿耿於懷自己喺嗰個波裏邊，你冇繼續去同嗰個女仔交流啊？應該係後者嘅喎。我嗰晚同我 friend 咁講，咁就一世嘅。係咯，你柒咗柒咗都係你同個女仔兩個人之間嘅事啫嘛，同埋我哋呢個 chat room 裏邊嘅人士嘅啫嘛。就可能你柒完你都唔會話而家有翻俾我哋聽。140個人一齊睇你柒咯。係，咁可能你唔會翻返嚟話俾你聽㗎，咁都係可能你同個女仔兩個人嘅事嘅啫，所以唔使緊張。好多嘢都係表白失敗咗，都係你自己覺得柒啫。其實可能個女仔唔覺得你柒㗎，個女仔可能都覺得你好有誠意㗎。去啦，真係諗都唔使諗啦，去啦，真係唔試過，結果係咩都唔知啦。嗯，係，人一世冇一世。係啊，direct 佢啦，唔好諗啦，真係。如果真係唔得嘅，咁咪下一個咯。係咯，如果佢唔應你，我幫你呼籲下咯。上高登開 post 係咯，走咯。我 po 佢 IG 出嚟。係咯。哇！你真係我唔得，好都話佢係風趣個 type 嚟㗎啦。係咯，你真係幽默。係咯，收慣卡呢啲嘢收得多就0% 仙氣。柒咪柒咯，怕咩？係咯，其實你唔合適嘅啫，人同人 direct 佢叫佢 Skype phone in 啦。係嘅。如果你真唔係其實咧係成功咗之後，我哋又要有一 part 咁樣叫你唱歌俾佢聽㗎啦。你知我哋傳統嚟㗎嘛？講得啱。有機會 fail 咗唔代表柒咯。係咯，嗰陣我即係同我 friend，我仲有同我有個 aspect 同我幾 friend，跟住我同佢哋講晒，跟住佢哋都話有咩問題啊？我覺得冇咩問題。我身邊全部 friend 都係咁樣講咯。問題係我阿 Sir 都係咁講咯，一個學校阿 Sir。即同你哋講就法一模一樣連呢啲人生導師都同你講，你阿 Sir 都係毒撚嚟㗎嘛？係你阿 Sir 可能上高登嗰啲嚟嘅。我唔知佢。好你要喺呢個 chat room 攞翻啲正能量。其實係呢個啊 chat room 全部人都支持你㗎。我收到放心啦，嗰間你阿 Sir 都喺入邊睇緊㗎。係啊，佢都攞到啲正能量走喎。放心係咯，好相信啊！你遲啲翻學，佢就會話俾你聽，叫你加油。係啊。我識嗰個女仔，嗰個女仔都同我講話，其實佢對你有意思嘅，佢係咯怕醜㗎嘛，咪咯，佢講出嚟。有時即係男仔要行第一步啊嘛，係咯。係啊，或者你擺個 IG 出嚟，我哋140個人，一人 direct 佢一句咯。對唔住，你下次再去，我哋成個 chat room 嘅人都一齊去，出嚟淨係係啊，出嚟睇你表包白，晒個場，係啦，哇我哋個個都唔跳，淨係我俾你跳晒哋成班人站着如流羅。
真係係啊，幫我圍住，係好係啊幫你整個即係舞會場出嚟，就喺九龍公園。係啊，我哋咁多人，你講咁多嘢，一定有人幫你講。你要唱歌，一定有人幫你唱歌。係係啦，其要他交俾搞笑你，梁哥幫你搞笑。但係我冇啊，我喺隔離屙屎。係㗎，你個女仔派完卡會當笑話咁同個朋友一齊恥笑。咁如果嗰個女仔派完卡之後仲要恥笑，咁係個女仔有問題，而唔係我哋呢一方面個男仔有問題喎。你明唔明白？係個女仔個人有問題喎，即係佢當你表白係一件好兒戲嘅事喎。所以如果係一個咁嘅女仔，咁你同佢表白，咁你真係要照下鏡睇下，諗下自己係咪低能咯？係咪先？唉，所以我覺得如果一個好嘅女仔，佢係唔會即使即係你表白失敗咗，佢俾一張卡你，我唔覺得佢會笑你咯。係啦，大家都話個個都撐你，通常係啊，女仔都唔會背後笑嘅，前世未聽過笑話。係咯，即係除非嗰個男仔係黐乸線嘅咯。係咯，你話仙氣嗰個真係係即係抵即係笑啦仙氣嗰個，嗰個你唔笑佢，你都對唔住自己㗎。咪咯，係有啲係過分得滯。女仔派完卡可能係咯，會當冇回事嘅，同你繼續做朋友㗎。如果係朋友嘅話，同埋都唔係淨係得女仔去派卡，男仔都可以派卡。嗱可能下次到你派卡，係咯，派咁你餅卡都唔會。算啦，諗下我應該已經輸咗喺起跑線上㗎啦。咩起跑線？而家唔冇輸到起跑線我哋已經抹咗佢你已起跑經線啦。我哋已經將你即係你嘅事蹟已經係贏咗好多人，你已經贏咗起跑線，你只要去你就得㗎啦，係啦邊有輸到啊？加油！努力青春冇一齊對策。輸咗冇嘢食。快啲趁波 Queen 未瞓就 direct 佢啦。你而家 direct 佢睇下復唔復啦。好，跟住我而家大有家佢睇下復唔復？咁我哋3點之前咧，我哋 cut 即係喺 cut 台之前咧，我哋即係你再上嚟再睇下有幾多幫幾多啊？跟進翻下。係咯睇，下個結果。叫佢上嚟一齊聽啦。叫佢上嚟聽我講嘢啦。要諗係啊，下，叫佢 phone in 咯，可以試下。係咯，唔係喎，一係你叫佢封，我問下佢啦。你諗下，你為咗佢特登上嚟講佢啲優點俾大家聽，即係咁就佢一個好我覺得女仔啊就算唔係，其實嗰佢點樣都好有少少似觀音拿，有啲似觀觀音，音啊，好少，好少，好少。即使觀音拿都未必係一個觀音噶嘛，佢份人可能真係好好女仔啊。觀音係短頭髮觀音，啱啊，好啊，好事啊，係啊，direct 佢講句 Merry Christmas 咯，你係喎，喂，最有過咗啦。係咯，祝你下年咯，下年就嚟倒數咯喎，你諗住倒數去邊度啊？咁啊，梗係唔會啦。咁快講下啫，講下啫， say 咗 hi 先啦，係啦。倒數你又可以捉，新年又可以捉，係咪先？係啦之後捉落去咯。兒童節又 OK，係愚人節又 OK，情人節又 OK，咩明節都又咩咩快樂，係咯。跟住全部都係已讀不回。吓？你講咗啦？啊！冇。你幻想緊佢已讀不回啊？係啊所以話做人唔好都係 FF 咁咁多嘅。即係你已經好有勇氣 phone in share 俾我哋聽喎。係咯，佢俾着我哋真係，我都唔夠膽走我自己去打電台喎。我自己都係牛底怪嚟喎，我都係。係啊，我哋都係牙底怪。真係講真，遇啱個對象你就少啲煩。咁但係人哋考緊試喎，我覺得我好煩喎呢樣嘢。而家12月考咩試啫？ DSE 啊嘛，唔會㗎，唔你 say 個 hi 啫， say 個有 hi 幾覆一句 message 唔煩得去邊啦？係咯係咪？如果人哋考緊試，你咪幫人加油咯，係咪？你覺得自己煩，幫人加個油都唔煩啦，我覺得。係咯，好開心嗰日同你你仲跳舞，你 DSE 係咯要加油啊咁樣咯。仲係 Tony 嘅。我唔係，我就係驚同佢講完兩句，跟住 dead 咗，咁樣最驚。唔緊要，你咪諗到有嘢講先講咯。你而家啲女仔最驚你搶住啊嘛。係咯，你而家咩都唔講，咪 dead 緊咯。係咯。
係啊，你趁佢仲記得你嗰陣時，你已經同佢 dead 咗三， 3日啦，係啊係咪？係喎，遲啲唔記得你嗰陣時， ，Kelvin 講唔切啊個女仔真係温書嗰啲都唔會去波啦。佢去波係為咩？你去波係為咩？咁人哋可能好醒咧，一早已經。梗係為咗冇人會知識你啦，㗎嘛傻仔。係啊，你覺得一個女仔去波係為咗做咩？佢為咗識姊妹。我問佢點解嚟，佢話佢係俾啲 friend 逼咗過嚟。嗱，每一個女仔都係講呢個㗎。又係。係啊，係啊，唔小心入咗嚟咯，門口派飛啊咁咯。所以咁唔通佢真係會同你講我好想識男仔啊咁樣咩？即係總會有一啲原因㗎。唔錯。點啊？我係咪 Q 咗 Air 啊？我認同你。係多謝。好啦，到你 Q 啦喎。係咯，問佢呢幾日有冇嘢玩，咁你當然要同佢傾耐咗先啦。係啊，冇咁快約人出嚟玩，聰明嘅話唔會因為咁就温少咗書。絕對係。唔好再加咁多自己嘅諗法。即係你做完嗰一步，你再諗。即係你 direct 完，如果個女仔係已讀不回，咁你先至再打一個上嚟同我哋講。係咯，其實如果 direct 咗都放出去㗎啦，唔等你㗎啦，吊攬下㗎啦，已經係。係嘅。係啊，唔係就係屌阿媽，屌阿媽啱咯。邀請佢嚟聽我哋幾個人吹水。你有冇聽玩歌啊？近排咁啊？識唔識嗰個 YouTube 寄生蟲咧，係咯。好，仲有冇其他問題？有啊，可唔可以點歌啊？點歌唱歌啊！而家係咪你自己唱翻啊？你可以啊。2點半喎，我哋唔唱歌。你點啦兩點半唔唱。你點咯？不過未必唱咯。係咯，點我哋可以聽啦。係咯。點啊？一係時光機啦，好嘛？唔好。人哋點歌你都要阻止人。如月生死啊！如月生死，我哋時光機又如月生死咁樣，唔係聽翻隻喜氣洋唔得洋得唔得啊？開心啲㗎。啊，講笑啫，冇錯。陽光點的歌，冇啦，唉，死讀坤哥都扮讀一係啊。係咯。點？好，我哋天下無播啦。常啊！但係你未必會聽到嘅喎，因為你同我 Skype 緊，你聽唔到我播喎。係喎，定係你想點俾140人聽？點俾140人聽咁？天下無雙咯！我喺度祝所有有情侶嘅有一個好開心嘅一年。有冇情侶都要有好開心嘅有一年啊！冇希望大家係都要係祝係啦，祝有祝咁多人天下無雙。你真係好仆街喎！